大家好，歡迎大家嚟到我哋學長工智慧養生中心。咁我哋呢度咧就有一部咧公司嘅重點推介，就係我哋嘅多維度能量養生艙。呢個養生艙結合咗7種嘅科技，可以令到我哋身體喺30分鐘入邊，你坐倉時間到咗之後，就可以感受到完全你個身體嘅能量係有唔同嘅感覺嘅。咁我哋入邊有啲咩嘢呢？第一，我哋可以改善你嘅睡眠啦。而家嘅都市人咧，睡眠都係質素好差嘅。咁我哋有個阿爾法電波，可以激活你嗰個身體個機能，令到你個睡眠質素咧會提高嘅。另外咧，我哋亦都有結合光波能量3種技術，令到你身體嘅微循環加速啦，咁又可以咧令到你嘅身體嘅各種嘅痛症都可以得到舒緩嘅喎嚇。咁仲有咧就可以改善我哋而家嘅都市病三高。我哋有7種嘅功能。咁我而家打開俾大家睇下。我哋第一，我哋嘅腳部咧就會有針灸咁樣嘅脈衝嘅技術，你會有種咧喺個足底裏入邊咧就疏通你嘅經絡，咁所以咧呢個腳部咧會有少少好似針灸嘅感覺。咁呢個背脊咧，我哋係有光能、熱能同埋磁性嘅。大家可以睇到咧，我哋係震動嘅嚇，有磁波嘅。咁呢個磁能咧可以幫你疏通經絡，你個血液微循環咧會改善，咁你可以通三高，就係嚟得呢一度嘅，背脊都係嘅嚇，係啦。呢個咧就係我哋嘅負氧離子嘅度數，咁啊喺呢一度咧，你會改善你嗰個呼吸道啦，亦都可以令到你個身體咧嗰個氧量咧係多咗嘅。我哋都會有個音樂配襯，呢個係阿爾法電波，去幫你全身放鬆嘅。咁你坐喺度咧就眯埋隻眼，做30分鐘，你分分鐘可以瞓得着覺嘅嚇，可以令到你嘅身體得到徹底放鬆嘅。我哋咧每一位客戶嚟到咧，我哋首先喺坐倉之前咧，我會做一個血液嘅檢查，睇睇你嘅血管嘅健康程度。咁你做完之後，再嚟 check 一次，你會睇到你個血管嘅流通量係唔同咗嘅。咁我哋咧呢邊咧都會有個圖嘅，你照完之後咧，你就可以睇到你本身個血管到底係屬於邊一種級數，到底係正常啦，或者畸形，或者係黏稠嘅。做1-2個月，你可以嚟一個深度嘅比較。其實做一次你就有反應㗎啦。咁跟住你就可以睇到咧，我哋個所謂嘅倉嘅功能咧係達到標準嘅，係可以幫你通三高，改善你嗰個血壓嘅。跟住咧，我介紹下我哋嘅第2個項目，就係我哋嘅頭療項目嘅。佢會衍生一種叫活氧人離子嘅水。咁呢個離子水咧，佢係唔需要用洗頭水或者護髮素，就可以幫你做到去頭皮、去屑咁啊去油同埋鬆弛嘅感覺。咁我哋會加上人嘅按摩啦，按摩師幫你按個頭啦，放鬆咗之後，先去做一個水療嘅。咁30分鐘嘅療程之後咧，你可以睇到你嘅頭髮，居然係可以唔需要用洗頭水同護髮素，可以得到好蓬鬆。如果你嘅頭皮本身唔健康咧，喺呢度嘅水入邊咧，你會睇到好多嘅皮屑係可以望到嘅。咁做呢個頭療咧，其實係可以加速你嘅頭部嘅血液循環，亦都可以放鬆改善睡眠嘅。跟住我再介紹咧，就係我哋嘅亦都係我哋公司極力推介嘅艾灸床嘅艾灸治療。大家都知道艾有1000年嘅文化，艾可以消毒殺菌，亦都可以疏通經絡，可以對女性嘅卵宮、男性嘅前列腺各都有好大嘅幫助。所以如果咧你身心疲倦嘅話咧，你焗一次艾咧，可以做一個徹底嘅放鬆，亦都可以幫你排濕排寒嘅。咁我哋嘅艾灸床咧有咩特點咧？我哋係會有煙嘅喎。我哋嘅煙差唔多係98%可以咧係吸入去呢個倉入邊嘅。艾灸床入邊有12個盤，呢個盤咧係360度會自動上升轉動嘅。咁我哋嘅頭部放喺呢一度，由肩到腳你係會完全滲透嘅。所以做一次嘅艾灸50分鐘嘅療程，你會睇到你成個經絡係放鬆咗。如果你有痛症咧，係好適合做呢個艾灸，同埋係寒，即係身體人有寒涼或者係寒濕嘅人咧，祛濕係極度需要嘅。另外咧，我哋都會有咧供啲會員咧坐呢啲艾灸凳嘅。咁我哋嘅艾灸凳嘅結構咧，我哋喺下低咧就有個艾灸盤嘅，入邊咧有艾絨嘅。咁佢咧做嘅時候咧，佢就會分蒸上嚟，你個嗰個屁股咧就會覺得會暖嘅。咁然之後咧，我哋呢個腳
呢個座腳咧，咁佢係會有脈衝嘅感覺，亦都係好似針灸咁，佢有電流嘅。咁背脊咧就會發熱嘅，呢個背脊會發熱，因為佢係遠紅外線。呢一部凳咧，你坐30分鐘亦都會出汗嘅，佢係由腳熱到你個背脊嘅。咁我今日咧嘅介紹就到此為止，好歡迎大家有時間抽空嚟到我哋旺角上禮街638號旺角海景中心16樓我哋嘅總店嚟到體驗我哋啱先嘅介紹，歡迎大家光臨，多謝大家。